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咁今日咧就會嚟到呢一個咧所謂自由行咧最終極嘅攻略啦。咁點解咧？咁啊，今次嚟到呢一個曼谷市區咧，去嘗試下租車咧去開箱分享俾大家知道，同埋咧會分享一下咧我哋喺泰國揸車咧有冇啲咩特別需要注意嘅地方，咁同大家講解一下嘅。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喺一啲預訂機票、酒店嘅網上面咧，又或者手機 App 去 book 呢一啲車。而我今次咧係直接用呢個 Chicken Cargrand 嘅網上面咧去 book 車。而我選擇佢嘅原因咧，就喺曼谷市區攞車嘅話咧，就會比其他嘅公司咧稍為平少少。咁喺佢嘅網頁上面 book 車咧，都係非常之粗暴簡單。最開頭咧就揀翻你嘅攞車同埋還車地點啦。而跟住咧就係租車嘅日期同埋時間，咁大家留意翻佢哋嘅計算咧，就係每24個鐘咧為之一日。如果大家咧，譬如係12點鐘去攞車，還車嗰日咧都係會去翻12點鐘。咁跟住咧，我哋就揀翻需要租嘅車款，價錢咧就係大概800至到1500蚊泰銖每日。咁我哋揀好晒所有嘢，填好資料之後咧，就會收到一個 confirm 嘅 email。咁之後咧就會再出一個 email 叫你 final confirm 同埋俾錢。而佢哋咧可以用信用卡啦、Alipay 啦，或者係一個PromptPay，即係轉數快咧去俾錢。咁樣成個 book 車嘅過程咧就已經完成㗎啦。大家喺租車當日咧，記得攞翻你嘅 passport 啦、泰國車牌或者係一個國際車牌，同埋你可以碌到5000蚊泰銖按金嘅 credit card。咁我哋嚟到 counter 呢度咧，第一次去租車咧，相對地咧就會比較麻煩，就會填寫翻你多啲嘅個人資料啊、簽名等等。依家咧我就先帶大家同 staff 一齊 check 咗部車先。Hello。ฝนตก ครับ Fuel tank โอเค Return full โอเค Gasoline 95 โอเค 95 only โอเคครับ only one ครับแล้วก็พอดีมีตอนนี้ก็ถ่ายรูปใช่ไหมอ๋อโอเคครับone circle from this side โอเค即係呢一邊去睇 OK 逐個位置同我一齊一路 check 咁就 OK。 如果大家見到架車本身有少少花咗嘅地方咧，就記得影相留底 OK。 尤其是佢哋俾一架深色嘅車你咧，就更加要留意多少少。And that's it。 睇過晒冇特別嘅問題咧，就可以簽紙交車。OK。 No durian, no smoking and no packs。 OK。 而呢一份表格咧，就大概講翻呢一部車現時嘅情況啦，同埋有啲乜嘢設備喺入邊。級級 OK。 入翻嚟之後咧 ，staff 繼續同我哋講翻呢一個還車嘅時間。喺正常情況之下咧，其實佢都會多幾個鐘俾你去一個走盞嘅時間。如果大家過咗辦公嘅時間咧，更加可以直接將個車匙咧抌喺出邊嗰個箱就可以噶啦。This box 啊 ，this box 啊 ，OK。咁跟住咧，佢繼續同我講翻一啲保險嘅情況，譬如一啲撞爛咗要賠幾錢嘅嘢。咁喺呢度咧，我就會建議朋友仔，如果大家對揸車唔係話太熟悉咧，就可能就買多少少保險。如果大家本身揸開車，又或者已經有一啲自駕遊嘅經驗咧，其實呢一個基本嘅保險咧已經非常之足夠㗎啦。咁啱啱咧就我哋去租完咧，交代晒所有嘅文件咧，就會收到呢一張 receipt 㗎啦。咁頭先咧都同大家都一次過一齊 check 過咧，架車本身有少少刮痕啊，嗰啲咧記得大家就要影低翻張相啦。咁同埋就呢一度咧，其實成個過程啊或者手續咧都係比較簡單嘅。咁大家都係同之前講過啦，頭先都見到啦，就係交低你哋嘅 credit card 啦、護照啦，同埋嗰個車牌。咁佢哋做一啲手續，咁就已經 OK 啦。咁嗰個關於5000蚊嗰個泰銖咧，可能我就會後續會再同大家跟進一下咁樣嘅。好，咁啊依家咧，我哋就揸車啦，成部車擺喺度等我入我揸。好啦，咁頭先咧都花咗一段時間咧，就係校下嗰啲倒後鏡啦，即係兩邊側鏡啊、中間塊鏡同埋呢個座位。咁因為咧，我啱啱租呢一架車咧，係之前我揸嗰架可能冇咁靚仔啦，呢一個係一個電凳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搞咗好耐先搞得掂。咁最緊要咧，大家就知道咧，要安全為主。咁咧，阿 Chris 咧亦都係會再推介大家咧，如果嚟到曼谷自駕遊咧，必備兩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電話座。咁有啲車款咧，多數佢都
都係用一個最 basic 嘅款，甚至乎咧佢一個倒車嘅 cam 都冇嘅，同埋佢一啲任何嘅 CarPlay 啊，所有嘢都冇。咁大家咧如果想方便自己嘅話咧，或者睇到導航嘅話咧，就一定有個電話座，同埋咧條叉電線咧可以插住翻。基本上咧每一部車咧，基本上佢都可以插到 USB 噶啦。咁就擺翻個電話座喺前面，咁就方便大家去揸車嘅。咁第二樣嘢咧，阿 Chris 咧就都會強烈建議大家嘅，就係會裝翻一個叫做車 cam。咁車 cam 係唔使點裝嘅，純粹話係插 USB 供電嗰種黐喺度，咁就用完就掹翻去嗰種。咁可能大家咧，如果真係想過嚟揸車咧，可能平平地買個細細地嘅 cam 咁樣咧，就方便或者保障翻大家少少咁樣咯。咁但係話咧，阿 Chris 咧都嚟咗泰國咧2至3年，咁相對嚟講咧，終於都有少少經驗咧，想拍片分享俾大家咧，就係究竟喺泰國揸車同香港究竟有啲咩分別咧？大家都係右軚，咁頭先都講過啦，如果大家係用呢一個電話嘅 Google Map 咧，插咗條線咧喺呢一度睇嘅話咧，相對嚟講其實就喺泰國咧已經係非常之清楚。咁但係咧，大家喺曼谷揸車咧就要注意一啲地方咧，譬如一啲天橋底咧，有機會個 GPS 咧係收唔到嘅。咁大家如果去天橋底嘅時候，可能就要望多幾眼，記住大概前面1公里嗰啲位置係邊一個路口先轉左，或者繼續直去啊之類，咁就會比較好啲嘅。咁第二件事咧，關於呢個 Google Map 咧，如果大家係用手機左係打直去睇咧，其實嗰啲線路咧有機會就比較冇咁清楚嘅。頭先都講過啦，如果喺曼谷揸車咧，見到有啲1、2、3、4嗰啲線咧，有機會咧係唔清楚嘅。咁到時咧，你除咗要睇嗰啲線之外咧，仲要睇下佢哋嗰個路嗰個方向有個英文名啦，再對翻個英文名跟住去行。咁喺曼谷咧見過最多有啲4條線，甚至乎5個方向啦。譬如有啲係 U-turn 啦，譬如係上橋啦，跟住就去另一個高速路嘅收費站。如果大家行錯咧，有機會去到比較遠咧，先可以行翻一條正常嘅路。咁呢度就要留意。咁同埋咧喺 Google Map 上面咧會見到一個距離上嘅分別嘅。如果香港咧揸開車嘅朋友仔咧，見到 Google Map 咧有機會就係直去到就嚟到啊，就都係嗰個距離。咁但係泰國有機會咧，就係根據你個速度啦，譬如你係大直路好遠嘅話咧，佢嗰個地圖咧就會縮細咗少少啦。到你真係要埋轉彎嘅時候咧，佢嗰個地圖嗰個箭嘴咧，有機會條路咧會放翻大少少咧。咁呢度咧，大家就要注意睇翻嗰個左上角嘅地圖咧，佢嗰個方向同埋睇翻幾多百米就要轉啊，或者去點樣行嗰個地方咧，就會比較穩陣少少。咁喺路面方面咧 ，Chris 又想再分享一啲咧，譬如大家係靠左轉左嘅一啲情況咧，或者靠右轉右嘅時候咧，就算係紅燈咧，基本上大部分嘅情況咧都可以直過或者直接轉。咁但係咧，當然你轉嘅時候咧，都要睇對頭十字路口嗰啲車咧轉過嚟嘅時候有冇食咗你條線啊，或者等等嗰啲危險嘅情況。咁正常情況之下咧，除非嗰個紅燈咧係寫明嗰個箭嘴係紅色嘅，咁如果唔係咧，基本上你都可以睇情況或者路面咧去過嘅。咁呢度咧仲有一個特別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大家如果喺曼谷揸車咧，係靠左轉左咁先算啦。見到咧，其實咧佢嗰個轉左嘅時候咧，同時有機會咧見到啲行人係綠公仔嘅。咁大家一定除咗要轉嘅時候咧，睇咗左邊有冇啲行人行之外咧，同埋睇埋對面咧有冇嗰啲車啊衝出嚟啊，或者有啲特別嘅情況，呢度咧就要特別小心。唔係唔行得，咁但係我哋根據慣常香港揸車嘅方式咧，紅燈係應該唔行得噶嘛。咁但係咧泰國如果靠邊嗰個咧係可以行嘅，咁呢一度咧大家就要小心注意一下。咁跟住咧，我亦都再想分享一啲關於高速收費嘅路段啦，又或者係上橋嘅時候有一啲駁落位要收錢嘅。咁呢一度要注意。咁有啲地方咧喺曼谷會多啲嘅，就收費嘅時候咧會分開左右嘅，咁就已經要選定方向嘅。咁大家咧記得，如果見到呢一啲咁嘅特別路牌咧，一定要收慢多少少。喺你收費之前咧，就要去到嗰個位置揀好嗰邊左右嗰啲線路。咁如果大家真係萬一揀錯都唔緊要嘅，其實如果你係喺一啲比較中間嘅位置揀錯咧，嗰啲雪糕筒嘅位置咧，其實佢仲有一個位俾你去最後走盞嘅。咁如果大家發現呢個高速收費位置咧，都係冇咗呢個選項咧，就非常之唔好意思啦。咁可能大家真係要去到某一個下一個收費點，再調翻轉頭再去行過咁樣。
咁譬如我哋揸車由曼谷去芭提雅咧，可能大家會發現一啲高速公路咧，除咗有一個叫做收現金之外咧，仲有一啲叫做 Easy Pass， 跟住再有一個叫做 M4 嘅。咁大家都可能知道嗰一啲咧，其實就係一啲電子收費咧，就並唔適合我哋呢啲遊客嘅。咁我哋都係要選擇翻嗰個叫做 cash 嘅地方啦。喺租車嘅時候咧，佢都有一啲牌咧係明確講明咧，大家千祈唔好行錯呢一啲地方咧，就冇辦法補救嘅，就要罰錢嘅。咁罰錢嘅情況係點咧？如果係泰國人嘅話咧，其實佢哋可以喺網上面咧，喺個 app 嗰度根據翻個車牌交翻就得。咁但係我哋咧租車嘅話咧，就要由租車公司去負責。咁所以我哋呢一個咧就可免則免，就避免去有罰款嘅情況。咁啊 Chris 咧就再想分享下一啲關於泰國外省揸車嘅一啲特別狀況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去到一啲高速收費路咧，咁當然啦，俾完錢就一勞永逸啦，咁就揸幾多，即係一路直去，咁就去到公路尾都冇問題噶啦。咁但係如果大家係一啲比較快速路段，並不是收費嘅高速公路咧，咁就要留意快線嗰邊嘅位置咧，好多時咧都有一啲特別嘅 U-turn 嘅位置，咁俾大家去走盞嘅。咁大家揸到嗰啲位置咧，可能就要別留意啦，或者收慢少少油，就防止佢哋突然間有啲車咧，佢哋未必會計到嗰個距離咁準咧，就衝咗出嚟咁嘅情況。咁同埋咧，阿 Chris 亦都想同大家提一下啦，泰國本地人咧揸車咧，相對我哋香港人嚟講咧，可能佢哋睇嗰個距離咧會比較短少少嘅。咁點解咁講咧？咁之前啦 ，Chris 就試過揸車咧，就俾出咗啲意外啦，俾人後面撞咗啦。咁啊都發現，咁我哋即刻都落車去一個安全嘅地方示意佢哋去行出去另一條線，咁樣先算啦。咁就會見到好多泰國人咧，其實佢哋揸車咧係直頭去到我哋差唔多一個車嘅位置咧，車身位置咧，佢先見到我哋即刻就扭出去咁嘅情況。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泰國揸車就會比較特別少少。泰國人咧佢哋睇嘅距離比較短，同埋有機會咧去到路口，譬如佢要轉左咧，佢到踩咗迫力先至打燈嘅，佢調翻轉嘅。咁大家可能就要留意，佢可能本身已經係收慢油，或者佢踩個迫力有紅燈，大家就要即刻有反應，知道佢有機會係轉線啦，又或者係要停低，或者甚至乎要轉彎咁嘅情況。咁去到外省揸車咧，有啲路面嘅情況咧，可能大家都再需要注意。咁啊 Chris 就分享一下啦。咁譬如大家咧夜晚嘅時候咧，第一咧就係佢哋有啲外省嘅道段咧，係一啲比較靚啲嘅高速公路先有全部嘅街燈嘅。咁有啲地方可能有一節，甚至乎全部都冇。咁大家咧就要留意佢哋嘅車燈咧係是否足夠你睇到所有嘢。如果唔係咧，你就可能要放慢少少啦。咁因為喺泰國外省咧，其實非常之多嘅電單車咧，佢哋係冇尾燈，或者佢哋喺尾燈咧係燒咗咧，直頭睇唔到，前係有嘅，因為佢要睇嘢嘛。咁但係尾燈又唔整，咁所以咧變咗大家可以睇到咧，可能去遠距離冇燈之餘，又見到一啲黑影咧，就係一啲揸緊嘅電單車。咁呢度咧真係要非常非常之小心。咁同埋咧去到外省咧，夜晚嘅時候都非常之多。如果大家唔肯定嗰個路段係非常之足夠燈光睇到個路面咧，有機會有啲爛路嘅情況嘅，多數會發生喺最左邊或者中間線嘅情況。咁就係俾一啲好重型嘅車咧碌到啲路爛晒啦、凹晒啊，或者有啲窿喺度咧，咁大家就要非常非常之注意。咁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咧，當然啦，見到就可以收慢腳步啦。如果唔係咧，就避免架車有任何嘅傷害。就錢就事少，最緊要就唔好耽誤大家嘅行程。咁我綜合咗同屋企人嘅自駕遊經驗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泰國嘅交通規則咧，雖然90%同香港相似，咁但係佢哋咧係只供參考。咁點解咁講咧？咁其實泰國咧嘅人咧都比較友善啦。咁譬如大家真係行錯路啦，又或者係去咗第二個地方咧，咁其實佢哋咧都好就得你嘅。譬如大家真係有啲地方行錯咗，唔識點樣翻轉頭去 U-turn 啊，你就地 U-turn 其實都唔啱交通規則啊。其實呢一啲情況或者揀錯線嗰啲，去到個埋線嗰個位先 cut 翻轉頭咁樣，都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咁其實就係大家同大家去互相包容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揸車可能泰國人本身佢哋睇嘅嘢未必咁遠啦。咁大家都有同樣嘅狀況。咁將心比己，可能你揸得唔好，咁啱就揀錯路，咁人哋都會讓你。咁至於大家揸車嘅時候，可能見到有多少少位置，或者見到人哋真係都好似或者好似我之前咁先算啦。揸錯咗，咁就突然間要 cut 翻埋嚟。咁基本上咧好多嘅情況咧，佢哋都唔
會話特登去搶線啊，又或者係響安啊，或者之類咁樣嘅。雖然佢係只供參考啦，咁但係都有佢嘅好處。呢一個可能咧分分鐘就係一個泰國比較特色少少嘅地方啦。咁可能大家嚟到外省咧，可能就會對大家比較友善嘅，因為啲路咧通常都會比較闊啦，又或者冇咁多車咧同時去塞車啊嗰啲情況出現咧。咁相對嚟講咧，其實喺外省咧並唔難嘅。咁但係大家咧一定要揀到一啲比較好嘅租車地方啦，咁就比較有信用咧，咁就相對會比較好咁樣咯。好啦，咁我哋翻到嚟呢一個租完車嘅位置咧，咁記得咧就係呢一啲嘢咧，當然咧就唔係屬於佢嘅，就記得收翻走晒。咁一陣咧可能就佢會過嚟會 check 車嘅，係啦，咁所以可能呢度咧大家可能就要一陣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嘅，係啦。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啦，咁整完之後咧，咁就可以稍為用少少力咧，咁就可以掹翻走嘅，係啦。咁呢個咧就無痕嘅。咁呢個咧 camera 都係啦，呢啲咧咁嘅貼紙咧最好就係咁樣成隻掹走，咁就已經搞掂啦。咁啊完成。好啦，咁我哋依家完晒所有嘢咧，記得就攞翻之前咧佢俾過一張收據咁嘅嘢咧，就記得佢哋 check 翻架車。咁咧就呢一個。最後咧，師傅就會同我哋檢查翻睇下架車有冇其他特別嘅問題。It's okay. Thank you. 我哋 check the tire foresight first, right? And checking anything around, right? Okay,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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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eck finish already, right? Yeah. And all the thing is finished. Yeah. How about 5,000 baht? Is it don't do anything inside the credit card, right? ปกติ Yeah. Okay. 2 weeks. 1 month. Two maybe 1 month, and they will turn back if don't have anything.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我哋咧今次嘅租車體驗咧就完成啦。咁我覺得呢一個 Chicken Rental Car 咧，其實咧佢哋嘅車咧，依家見到咧喺呢個曼谷市內啦，咁機場唔知啦，見到啲車咧全部都比較新淨靚仔嘅。咁呢一度咧就好值得大家去參考一下啦。咁譬如大家見到一啲租車公司咧，可能就喺網上面見到好多情況咧，就係話咁佢哋啲5000蚊咧就按金咧就有特別扣減啊。譬如大家咧話你有少少污糟啊，有啲咩特別嘅情況咧，佢哋就會扣你錢。咁但係咧，我今次嚟到呢一個 Chicken 嗰個 Rental Car 咧，就呢一個雞咧，咁就冇呢啲問題發生。咁就架車咧最緊要最尾就係入翻滿油。咁呢度市區呢度對面咧都有個油站，咁都比較方便嘅。咁希望大家咧，如果嚟到曼谷去想自駕遊或者泰國呢一度租車，再去出外省旅行嘅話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呢一啲租車公司啦。咁當然啦，如果我再有機會啦，咁去機場去租車咧，會再分享俾大家知道嘅。咁今次嘅簡短分享就到呢一度。如果大家咧對泰國嘅自駕遊啦，又或者係曼谷租車咧，仲有其他特別嘅問題咧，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繼續同我分享嘅。咁啊 Chris 咧就會以我過來人嘅身份咧，繼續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咁希望大家咧繼續讚好啦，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之後咧亦都會發掘更加多曼谷啦，同埋外省嘅最新旅遊資訊同埋優惠帶俾大家嘅。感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多謝大家。Maybe we need to both forget to hurt. And maybe we need to lose us to find ourselves again. Oh, it's time to go from lovers back to friends.